整豉油雞到底係先飛水啊，定係直接落鑊焗呢？整豉油雞啊，如果你直接落鑊焗嘅話呢，真係笑甩人隻大牙啦！作為一個廣東人，如果你連豉油雞都唔識整啊，咁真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啦！唔好以為豉油雞好難整啊，今日我就教大家整一道好特別嘅有椰子香味嘅秘製豉油雞。同你以往食過啲豉油雞都唔同噶。嗱，而家我哋廣東天時唔係濕就係熱，我哋成個人都覺得又濕又熱嘅，至啱就食呢個五指毛肚噶啦。花幾分鐘時間學識呢一道五指毛肚豉油雞。電飯煲版家庭版嘅做法非常之簡單，屋企有個電飯煲就做得到噶啦。做出嚟嘅味道比出面買嗰啲更加之好食，包你老公同埋小朋友都爭住嚟食嘅。如果你以前整出嚟嘅豉油雞一係就甩皮甩骨，一係就硬邦邦，味道要麼淡茂茂，要麼就鹹到你阿媽都唔認得，俾你屋企就旺財都唔食啦，係嘛？你屋企啲細路哥同埋老人家又點可能中意啊？今日我就以廣東星級酒樓大廚嘅金漆招牌五指毛肚豉油雞為例，將呢個配方免費分享俾大家，等你喺屋企都可以做到鹹香適中、椰香濃郁、爽滑彈牙、好食到舐舐脷嘅一個五指毛肚豉油雞。哇，諗起都流晒口水啊！呢一條視頻可能會顛覆你過往幾廿年對豉油雞嘅認知，為咗避免以後你想對住嚟做嗰陣搵唔到我呢條視頻，你可以先點返個唔使錢嘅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起嚟，亦都可以轉發俾你身邊中意食豉油雞嘅屋企人同埋朋友，等佢哋一齊嚟學啊嘛。其實方法就好簡單，有3個關鍵嘅步驟，認真睇，認真學啦。第一，將呢一隻飛天走地雞洗乾淨之後落1個療程嘅鹽，同佢跳返隻舞，用我隻手嚟揸乾淨雞皮上面呢啲污糟邋遢嘢，咁樣做仲可以鬆筋化皮，更加之入味嘅。將佢沖洗乾淨之後用半隻甜過初戀嘅過期檸檬捽勻佢全身，咁樣做嘅好處係去腥增香嘅同時添加一層檸檬嘅清香。第二步，拎起一壺滾水，兜頭兜面淋落隻雞身度，咁樣可以令啲雞皮收縮緊致，係啲雞皮 Q 彈爽脆嘅關鍵嚟㗎。第三步，重頭戲嚟啦。五指毛肚豉油雞好唔好食，關鍵就在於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佢係我哋粵菜大師用五指毛肚研磨成粉調配出嚟嘅。我哋只需要喺隻雞度加一包呢一個，其他乜嘢鹽糖味精嗰啲都唔使再放噶啦。接住落嚟，加一殼96年畢業嘅本地花生油，捽勻佢全身。記住個雞籮柚裏面都要捽勻佢然後等佢靜靜雞瞓返半個鐘，養足精神之後，喺個電飯煲底度搽一層油，鋪一層薑蔥，再將醃好嘅成隻雞擺落去，同埋剩低嗰啲醬料都倒埋落去按正常煮飯鍵，大概40分鐘之後就有得食噶啦。關鍵係在於呢個五指毛肚豉油雞係經過我哋酒店無數客戶一致好評嘅，調配出嚟嘅黃金比例整出嚟嘅豉油雞顏色非常之靚仔，椰香味濃郁，鹹香度咯又啱啱好，一隻雞就落一包呢個五指毛肚粉就得噶啦。好多顧客嚟到我哋酒樓食完我哋呢一個五指毛肚豉油雞之後，都要帶返3-5包呢個五指毛肚粉返屋企嘅。就算你從來都冇落過廚自己喺屋企都可以整到清香爽脆、鮮嫩多汁，口感又非常之好嘅一個五指毛肚鹽焗雞，好食到根本停唔到口想食我哋酒店同款味道嘅五指毛肚豉油雞，可以點擊我左下角頭像，下面有個櫥窗，我哋就將呢個五指毛肚粉放咗喺裏面俾你噶啦。趁住而家仲有活動，嗱臨帶返幾包返屋企，整俾你屋企啲太子仔太子女食啦。